新年係好快樂啊嘛！你係咪唔會快樂？因為你結咗婚咧，咁你應該要派好多利是㗎喎。我係咯，即係所以我通常同人講都係新年平安咯，唔使太快樂嘅。因為其實我其實煩得少嘅，你頭先講得啱嘅，即係我呢啲嘢交晒俾我老婆嘅。哦，即係嗰啲所有利是嘅嘢咧，因為我覺得係太煩啦呢樣嘢。咁我就尤其是派嗰下咧，我都覺得係。好多頭痛嘢，陣間我可以詳細講下派利是有咩煩惱，真係。喂，但係新年咧呢個習俗真係我唔知好定唔好，都真係大出血嘅節日嚟嘅喎。係啊。因為咧，即係就算我未結婚啦，咁我都仲係即係嗰啲叫做好厚顏無恥地收緊好多長輩俾我嘅利是，即係包括你啦。利是又冇所謂嘅。係，咁但係咧，我想講其實我都要派開工利是噶嘛。係啊。咁跟住咧，嗰個面值啊。我都可以拎出嚟，即係可能有啲尷尬，但我覺得要拎出嚟同大家講下。點樣尷尬法咧？嗱，首先我唔講開工利是自己包幾多先啦。咁我先講咧，就係以前即係講緊可能係 COVID 前。係。咁我幸福喎，COVID 前咧收利是咧，好少可會收到20蚊同10蚊。哦，哇！你呢個暗示好強烈啊，即係以後派俾你啲點咁派20蚊10蚊俾你啊！我要啡色，一係啡色，一係金色。係。咁但係 COVID 之後咧，真係好明顯啊！我諗真係經濟差咯，咁變相就收翻多好多20同10蚊咯。係啊！哇！呢個真係都可理解嘅，因為完全理解。因為尤其是今年咧年尾，我都聽到好多行家話啲生意麻麻地啊。咁你出到去市面，其實有好多都仲係執咗之後未開翻啊。咁你派嗰啲老細嗰啲面額，你有時候你真係冇可能仲要夾硬取出嚟噶嘛。係啊。咁但係我自己就冇乜特別縮到水喎。真啊？係啊。你經濟狀況咁好咩？因為我成日會抱住一個觀念，就係1年1次咯。即係可能我媽成日都會咁樣講嘅，即係1年1次冇所謂啦，即係生日1年1次冇所謂啦，慶祝。係啊。跟住你新年1年1次冇所謂啦，咁你就會覺得嗰樣嘢係等於你買生日或者你生日俾利是人咁樣啦，你就會覺得哦係咁樣就咁樣噶啦，呢個錢咁大份就咁大份噶啦，係啊，都係要使噶，即係唔會特登cut一半啦，或者80%啦、70%啦咁樣就冇嘅。喂！但係我想講，即係我派開工利是咧，咁我以前做，即係唔係以前嘅，我而家都有做電視台嘅工作，但係以前真係所謂即係簽咗俾佢全職喺入邊做咧，咁你係需要安排一日翻去派嘅。哇！即係我哋個習俗是這樣的。咁好着重呢個習俗喎都。係因為大家會記住㗎。如果你唔派，會喺個小氣簿度 drop 低。真係會。真啊！就算你即係譬如好似唔知咩初10之前你都要派利是嘛，個習俗係咪好似咁樣？咁跟住如果你15啊，係啦15之前都要。係啦，我唔記得咗。跟住之後咁可能哎呀咁好彩，你初一同即係至到初15真係唔係開電視台嗰份工，咁但係你都要擺沓利是喺度咯。哇！即係我哋有啲 artist 同事係咁樣做㗎。其實你都講咗其中一個原因，頭先我點解冇縮水？因為你就知道自己可能經濟狀況係差咗，可能你派少啲啦。係啊。咁但係咧，對方收咧，佢未必明白你經濟狀況差咗啊嘛。佢覺得哇，佢唔知其他人都收少咗，佢會唔會諗下哦？點解你今年即係上年俾100，今年俾20蚊我嘅咧？咁樣對我嘅係咪我做得唔夠好啊？或者係即係有啲咩想表達，即係話我知啊，暗示啊？咁我就覺得我唔想無啦啦咁樣變面額咧，令到佢諗多咗。同埋呢個時節都真係派20蚊就照派20蚊俾你。咩意思啊？咩意思啊？即係我意思係我唔變啫，唔係真係派20蚊俾你，放心。今年我期待住啊，check 住你。今年係啊，諗下留下留意下，我會盡量用個普通啲嘅，等我唔好記得。係啦，唔好記得咁樣。唔係，但係我又想講翻，譬如我派咧，而家都好難去嗰個面值太低嘅。我諗最少點都要50咯，即係如果你問我話，我派俾大家。唔得咯，因為嗰件事你一派出去，你又係開心啦。咁你 suppose 如果真係要計數，可能你又真係 suppose 個位係算係揾得多過佢啦。咁所以你係必須坐底50咯。同埋最慘係乜嘢都係以康間價為一個指標㗎嘛。你而家派俾康間，可能你都已經係20蚊。即係你唔會再，因為個康間都知道佢唔會再收10蚊，或者硬幣更加唔會啦。即係少10蚊紙，佢都唔會 expect 你俾嘅。佢起碼都要20蚊或者50蚊㗎啦。咁你冇理由派俾同事朋友親戚，你會係個康間價㗎嘛？咁所以你一定係會再多啲咁樣啦。咁呢個我覺得啫，係咪？我都係咁嘅理念。係咯，因為我成日覺得最疏遠嗰啲，你每日可能返工嗱，當然
有啲看更或者有啲姐姐，好幫你嘅，你都或者好 friend 嘅，你都係唔會睇看更價。係啦，當然啦。但係你話真係素未謀面嗰啲，可能你都係最少限度嘅利是面額就俾佢咯，入場費咯。咁你變咗嗰啲就會多咯。但係你講開派利是咧，我都仲有啲頭先咪講話啲尷尬嘢，就係因為我都會派開工利是嘅。咁以前去後生嘅時候就冇派咁多啦，跟住你去到隨住年紀咧，你可能喺一個公司嗰個長輩級別越嚟越高嘅時候咧，你派嘅 cover 嘅人越嚟越多咧，你都覺得幾麻煩一樣嘢，因為你所送面嗰啲你就會知道啦。但係有啲做開嘢嗰啲人咧，其實你好生面口，你唔係好知道佢咧係究竟係佢係後輩啊，因為你通常開工利是咧派俾後輩噶嘛。如果你同輩或者係你個長輩嘅話，你冇理派翻俾佢噶嘛，係佢派俾你噶嘛。淨係交換禮物㗎。係交換禮物我都試過，但係咧有時候對住嗰個疑似後輩咧，我唔知派唔派好啊。因為嗱講真派都係派多封啫，但係問題我又諗佢會唔會覺得你做咩又派俾我啊？你當我後輩啊咁樣，你會唔會咁諗咧？係啊。咁我就覺得呢啲又係煩惱，但係佢個樣咧。有時候有啲人真係生得好 young，但係其實佢嘅輩份都幾高咁樣，你就驚派錯咯。另外我就一定唔係呢啲心態，你派好啊，多謝多謝。照要，梗係啦，乜都要。我試過仲有一次咧，係個後輩啊，佢派俾我，因為佢結咗婚。我諗佢又唔知道禮儀上嘅應該點做。可能佢唔知道我係咩啦，但係我都喺度諗緊，究竟係咪因為？咩意思啊？咁階級上佢梗係知你高過佢嘅。唔係因為出面外人嚟嘅。哦。咁佢就有時候見面開會咁樣咧，咁都會派下利是咁樣。咁啊，如果過年開會咁樣，OK。咁啊，有個後輩無啦啦派利是俾我，我就諗緊係咪佢錯手啦一來，但係錯手都好啦，佢都派咗啦嘛。咁我就諗緊，定還是佢係覺得我係佢後輩啊？定還是佢純粹呢封唔係開工利是？定佢真係？我驚真係你前輩啊！即係佢個樣生得後生啊！咁但係你都要諗噶嘛，即係我又另一個諗緊佢係咪咁複雜嘅咩？我冇咁複雜。佢係咪當即係結婚嗰啲啊？即係佢以為我未結婚啊？即係佢唔知我結咗婚咁樣就照派利是俾我。總之係一大輪原因之後，我頭先好似你咁講啦，我照派翻俾佢交換禮物算啦，即係抵消咗就算啦。我完全冇諗咁多啊！你一派俾我乜都收，我都要啊嘛！如果你派我都要。我又派啊！頭先講開派利是啦，我都想講另一樣嘢咧，都係一個煩惱嚟嘅，就係利是封。係啊，因為每一年咧入利是咧，我都覺得係一個苦惱嘅。我知道有啲人咧係有啲專屬利是封噶嘛，即係個姓啊嗰啲嘛，即係姓張就有個張字喺度嗰啲咧。咁我就冇嘅，因為我都覺得我唔係特別啲好重派利是嘅人咧，我又唔係好想認得即係人哋對我即係我派嘅面額啊嗰啲嘢啦。即係除非好有信心，你下下一嚿五嚿啦。如果唔係，我又未必有信心到要認得我派咁樣嘅。分分鐘嗰個利是封嗰個價值啊，高過佢入邊個餡，會唔會咁啊？我唔知咧，但係我都有個專屬利是封嘅，即係譬如一啲每年比較熟嘅人或者我覺得幾靚嘅利是封咧，我都會特登揀嘅。即係每年咧，以前咧我係會特登要啲海港城嘅利是封，因為佢每年咧都有啲 design 咁樣咧，我就會攞啲利是封嚟封俾啲熟啲嘅朋友啊或者同事啊咁樣咯。點樣靚法咧？海港城嗰啲佢每年有揾個 designer 有個主題咁㗎。有一年咧好似個桔咁樣㗎啦，做咗桔嘅形狀啊。有一年咧係一條鯉魚啊，即係佢唔係一啲好 standard 咧一個紅封包咁樣長方形嘅，佢年年都有個咁嘅 design 咁，我覺得都幾靚，就唔係想人認唔認得嘅，純粹我覺得哇好靚啊，開開心心一收到已經哇咁靚嘅 design 咁樣就幾好咯。好多商場都搞好多 design 嘅呢啲利是封。喂，我想講咧，你呢啲講即係商場利是封啊，咁你買啊定係咩啊？嗱，佢有時候咧商場咪有啲 promotion 都會送一個 package。係啊係，但係你好少嘅啫嘛，即係可能20個10個。我就特登揾個 PR 我再買咯。我係買多幾 pack 咁樣愛嚟用咯，
咁但係因為咧，譬如海港城嗰啲係會幫血癌基金咁樣籌款，係啦，湊埋款嘅，咁我覺得都值得啊！我買嚟當做埋善事咁樣，咁同埋真係唔夠啊嘛，咁我又想派多少少俾唔同朋友都係用呢個利是封，咁我就會買咯。嗱，我咧咪環保 L 嚟嘅，咁我就一路都係好提倡重用利是封啦，同埋唔好用嗰啲即係有龍，即係有12生肖嗰啲咧就唔好。係啊。因為咧，譬如今年馬年啊嘛，咁你今年用咗馬年之後，你要等唔知11年你先再係馬年，咁唔通你真係咁神心儲11年咩？我阿媽真係咁神心 by the way， 即係係啊，但係其實你好難咯，同埋有姓氏都係唔好。係啊，咁你收咗之後你想重用你點啫？我又唔係姓金咁樣。咁我都有遇到呢個煩惱喎，因為你話生肖利是封，我諗我櫃桶真係儲落好多嗰年，譬如蛇年派完之後咧，剩翻嗰啲咧我就擺喺度，因為我又唔想掉新噶嘛。係啊。然後我都懷疑究竟等11年之後個利是封會唔會已經黃咗啊、霉晒咧？但係我都覺得呢個係幾麻煩一樣嘢嚟嘅，即係做乜要即係跟翻嗰年嘅生肖咧？即係呢個我都覺得係唔需要。另外我覺得有個煩嘅就係而家唔係一啲普通利是咧，即係以前嗰啲下下長方形紅色嗰啲咧，我就成張紙幣褪入去就係㗎啦嘛。啲人一拆又係成張紙幣褪出嚟㗎嘛。而家唔係因為有 design 嗰啲咧，咁唔知點解 design 完之後咧個口咧好細啊。係啊，要你將嗰個銀紙咧摺到細細，你先入到嗰個口啊。摺2摺都入唔到喎，摺3摺喎。係啊。咁你有時候我諗緊啊，明明張銀紙新戳戳，即係你有時新年咧用啲新銀紙㗎嘛都會。你摺到3摺咧，其實又要褪入去，跟住咧，我見有時候拆嘅時候咧，因為我都收過呢啲咁靚嘅利是封咧，即係佢都係個口好細嘅話咧，你用啲食指用掹佢出嚟咧，我都覺得幾煩。即係無論收同攝嗰個你都覺得煩㗎。同埋係譬如以前嗰啲利是封咧，你一揭開咧，你有冇餡喺入面都仲見到㗎嘛？嗰隻有 design 嗰啲咧，有時候個口好細咧。係，我懷疑有時候掉咗咧，唔知會唔會連埋張紙幣係掉埋咯。我收過咧一啲利是封，我真係會記得嘅咧，就係有啲媽媽咧生咗小朋友啊，咁佢會將小朋友畫嗰啲畫咧，跟住將佢變成利是封嗰個圖案。幾得意喎！呢個咁呢個係幾有 heart 嘅。係咯，幾有 heart 喎。係啊，同埋你嗰個利是封就對於嗰個小朋友或者呢個家庭係一個紀念咯。係啊，同埋呢個有 meaning 啊嘛，即係我覺得你最緊要個利是封，好似啲聖誕卡啊嗰啲，或者係嗰啲生日卡咁樣。有少少原因咧，可能人哋都會儲起佢。如果唔係都係回收嘅啫，或者拆可能即刻撕爛咗咁樣都好無謂咯。不過想突然間講翻咧，我好耐以前有做過娛樂記者噶嘛。咁咧每逢咧農曆新年咧就係娛樂記者或者係娛樂嘅攝影師最開心嘅季節啦。因為好多利是收。係啊，同埋嗰啲利是嘅面額係高嘅，即係我唔知點解好記得係郭富城嘅利是咯。佢真係即係水咁樣撥出去㗎，咁嗰啲佢又一個真係一個國字啦，即係直信封，跟住金色有個國字啦，跟住每封都100蚊嘅，即係我哋呢啲超級大後輩都100蚊喎。犀利啊！犀利！好勁喎！因為我覺得佢最難得嘅就係識唔識佢都係呢個面額㗎，你應該係。我仲收過500同1000嘅，但係我唔記得係咩明星 ，I'm so sorry， 唔知點解淨係記住咗郭富城。我又冇呢啲經驗，但係我覺得如果我係你都開心啦，即係出去做嘢之餘仲有咁多利是鬥。但係我都想問下你另外一樣嘢，而家你即係都會繼續鬥利是啦。係啊，當然啦，當然啦。咁啊，我唔問你幾時唔鬥啦。咁其實我反而想問翻你喎，有冇規矩嘅？即係有冇我一路唔結婚，咁可唔可以鬥一世利是嘅咧？唔結婚係基本上係可以鬥㗎，即係我有啲親戚一路都冇結婚係一路可以鬥。好嘢！咁不過呢個習俗我就唔知啦，但係呢個好清晰嘅，即係唔結婚就鬥利是㗎嘛。無論你幾多歲都咁啊。係有時候我覺得開工利是同埋。即係結唔結婚利是嗰個係有啲混淆，我都唔係好分得清。冇計㗎啦，開工利是我都要俾咯。因為有時候咧，有啲結婚嗰啲咧會派兩封，因為有兩公婆啊嘛。但係有時候咧又會有啲規例，就係你識我就俾一封你，你唔識我老婆就唔使俾咁樣。係啊係。有啲咁開工利是係咪又冧埋嗰個結唔結婚一齊俾咧？有啲又會一齊俾，有啲就一次過就咁一封開工利是就唔使俾結婚利是啊！即係我覺得呢啲規矩咧係。冇一本指引話俾你聽嘅，咁我就唔理，都係跟翻自己嘅。但係我仲想問你另外一樣嘢，就係而家個經驗鬥利是咧，會唔會已經唔再收利是啊？實體利是啊，直頭係 pay me 俾你咧？我冇，你冇試過？我冇，因為我依然好中意嗰啲咧，即係一見到啲長輩，恭喜發財，我祝你身體健康，同埋你中意嗰個關係人與人之間嗰個嘛。但係因為我記得早嗰幾年疫情咧，真係連
出街又唔使啊，拜年又唔使翻工又唔使咧，係真係你又想派利是咧，就真係用多電子嘅利是包俾人嘅。喂，咁你都好誠實啫。係啊，我心諗你見唔到咪下年再見啦，即係唔派住啦咁。係啊，但係可能因為佢又會WhatsApp 去同你拜年啦，咁你又 send 俾佢啦。係啊係啊。但係我都覺得呢樣嘢有啲怪嘅，因為譬如你利是封有個好處嘅就係你入住個銀紙，你係唔知道個黑封幾多俾你。同埋講真，亦都有個背後意思就係嗰個面額應該唔重要嘅，因為係利是事啊嘛。係啊。但係如果你真係 pay me 俾人嘅話，你一收到個客150、500，你見到嘅啫㗎。咁樣咯，5啊。咁我就覺得呢個我已經覺得好拗頭，即係其實你咪即係直接俾現金人，即係個意義係冇咗㗎咯喎。另外一樣嘢而家係直頭去玩埋遊戲㗎嘛會。係點㗎？即係譬如我俾1000蚊出嚟。可以有5個 friend 喺呢個 pool 入面，然之後你抽啊，你抽到譬如你有人抽200蚊，有人抽100蚊，有人抽50蚊，有人你抽到幾多利是，好似玩 game 咁啊！呢個我又好拗頭，究竟係？但係幾好玩喎！幾好玩啊！但係已經係咪將利是推向一個我唔知道咩意義咯？即係已經唔係利是事咯喎！咁我覺得呢個我唔知嚟緊即係嚟緊呢一年咧，大家會唔會收到呢啲電子利是包？大家留意下係咪真係？即係係咪仲係大家想要嘅祝福咧？買嘢咧好似好簡單啦，即係你睇中一件貨物，跟住之後咁你咪俾錢咪買咯。但係咧，我想講，如果買食物咧，我係好多執着嘅。係點樣多法咧？即係譬如我要去 supermarket 咁買啲有包裝嘅嘢咧，咁我會喺嗰個貨架嗰度企勁耐。跟住咧係咁睇嗰個貨物，即係譬如係麵包先算啦。咁你包裝咗嘅，咁後邊咪有嗰個成分表嘅。我會睇好耐咯。哇！你研究啲咩咧？我好唔中意咧啲食物有好多數字即係譬如 let's say 麵包，咁你麵包其實好簡單啫嘛，佢需要嘅材料咪就係麵粉啦、水啦、蛋咯，頂多有啲糖、有啲鹽。喂，5個啦，好唔好啊？5個材料就一嚿麵包啦。但係而家嗰啲唔係嘅，又 E21啊，又添甜劑啊，又唔知咩防腐劑，係嗰個 list 咧係會20幾30樣嘢喺嗰個成分表度嘅喎。哇！咁我一睇到呢啲咧，我就即刻擺低㗎啦。係嘛？即係你都幾執着呢啲成分表裡面嘅內容。係啊，同埋因為呢啲係擺入口㗎嘛，咁所以我覺得健康好緊要。我唔想食咗咁多化學劑咯。我就都會睇成分表，但係我主要睇都係會唔會令我致肥嗰啲嘢嘅啫。即係糖分。係啦，糖分高唔高啦，碳水化合物多唔多啦，多唔多蛋白質啦，我係睇呢幾樣嘢咯。即係有做運動都想有啲蛋白質啊咁樣。咁但係我都係會好似你而家情況咁樣嘅，即係會企喺個貨架前面咧攞落嚟睇下嗰個表。不過我諗我冇你執着得咁緊要咯。即係有時候咧，同埋我睇一睇嘅啫，都係。即係個糖原來係10 gram，感覺好似好多喎咁樣，0點幾 gram 又少啲咁樣，我就係感覺嘅啫。即係我唔會話研究到真係有啲人係好緊張到咧，係即刻可能上網 Google 下，咁樣係咪唔好咧？咁樣係咪？你係真係會 Google 埋噶嘛？我係憑感覺多少少嘅啫。咁同埋咧，唔知大家知唔知咧？嗰個成分表咧，如果係擺喺最初嗰啲咧，就係最多咯。即係譬如嗰個麵包裏邊，如果佢排水先嘅，咁即係嗰個水分佢好高咯。有埋次序添。係啊，總之越多嗰啲就係擺喺越開頭咯。咁同埋而你睇得多咧，你就會發現佢好多好 tricky 嘅嘢喺度你嘅。即係譬如有時咧，佢因為要合某啲規例啊嘛，咁佢喺嗰個即係除咗文字版嗰個材料啦，跟住我哋仲會有一個表，跟住就係睇你嗰啲sodium，即係鹽分幾高、糖分幾高、carbohydrate 幾多、膳食纖維幾多、蛋白質幾多，即係會有個咁樣嘅表噶嘛。咁好興咧，而家即係譬如一包薯片，佢講緊可能350 gram 啊，係嘛？咁先算啦。咁佢就好興咧，就只係會講10 gram 嘅嗰個數字係幾多咯？咁而嗰個數字越細，咪令你覺得好似好健康咯。但係其實你要睇嗰個 last 嗰個單位，究竟佢係講緊一塊啊，講緊一包啊，定係什麼？係啊，我成日見到咧，佢有兩欄嘅，有時候係 per 100 gram，有時係 per serving。
咁我有時候都即係諗一諗啊，究竟係呢包嘢如果 per serving 即係呢包嘢啦咁樣100 gram 有時睇錯咗咧，就以為好似好少係啦咁樣，但係原來我即係都要好留心嗰樣嘢咯。同埋除咗頭先你講嗰幾樣嘢之後，我好似膚淺啲咯，我就會睇即係睇有效日期嘅咋，或者係 best before 咁樣咯。嗱，喂，呢個我又可以考你喎，即係呢個 best before 同埋 expire 嗰個 date，你知唔知有咩分別咧？expire 直頭係過咗期啦，係啦，咁啊一定冇咁好啦，呢個應該好易明嘅啫。best before 係我理解就係總之呢個日期食咧，之前食咧就新鮮啲咯。係，如果之後都食得，係啊，唔會死嘅，只不過係冇咁好啫咁樣咯。係啊。咁但係best before 之後幾耐唔好咧？咁我又唔知啦呢個。安全守則嚟講係3個月。3個月。即係可能佢個味道會有少少唔同，可能啲薯片會腍咗，啲餅會腍咗，但係其實佢都仲安全食用咯。咁有間鋪頭叫 Green Price 係我 friend 我勁中意行嘅，佢就係買一啲就快過期啦或者已經過期嘅食品，然之後用一個比較低價嘅價錢嚟到去賣俾你咯。咁一開頭即係最好嘅理念就係可以將一啲剩餘咗嘅貨物都可以去咗啦。二嚟有啲即係可能經濟狀況唔係幾好嘅人都可以用一啲品質好嘅嘢咁樣。呢個幾好喎，即係唔會嘥嗰啲嘢啊嘛。係啊。因為我有時候 cheap 市場咧，我發現我喺度揀即係睇呢個日子嘅其中原因，因為我唔係即刻食噶嘛，咁我就盡量唔會揀啲太快過期嗰啲啦。咁但係咧，我有時見到一啲就過期嗰啲咧，係真係冇人擺，即係冇人揀嘅擺咗喺度咧。咁其實我又唔知道最尾會點處理，冇嘥咯。一定抌晒嘅好多都。有時罐頭嗰啲，當然罐頭有時係等得耐啲嘅，但係我都見過有次有啲都差唔多過期，係真係冇人揀嘅喎。跟住咧，我又想講多一個點解我企喺個貨架會企咁耐咧？我仲會睇多一樣嘢嘅，就係而家咧好興嘅，即係我用啫喱做例子啦。係。一個提子味嘅啫喱，你睇下嗰個包裝咧，有時咧佢會話嗰粒提子咧係喺法國度嚟嘅。哦。然之後咧製造啫喱咧又喺印尼製造喎。哦。但係包裝咧就喺中國內地啦，咁樣。咁多國家搞。即係分咗3次啊！咁我就好唔中意買呢啲嘢嘅。點解咧？即係因為你正常食一個提子嘅啫喱。咁你咪香港製造咪香港製造，美國製造咪美國製造咯。即係美國製造運到嚟香港都係2個點啫，咁運咗1程飛機啫嘛。咁如果你粒提子喺法國，咁法國收成咗之後，我又要運去印尼，印尼整咗個啫喱咧，我又要 keep 住，跟住又去中國先包裝。咁你搭一程好多程飛機，咁嗰個 carbon footprint 啊，即係碳足跡啊，就好高啦。咁變相就好唔環保咯，同埋唔新鮮咯。我雖然唔係環保人士，但係我同意喎，即係好似好冇必要喎。其實簡單啲，你都係食粒提子。係咯。其實你揀一啲盡量對地球好啲，又我覺得係應該添啦。梗係啦。做咗人咁耐咧，我想問下你有冇幾耐啊？好賤啊！20零30年啦，降低自己嘅做人嘅歲數。你有冇諗過自己嘅生活圈子入面咧，有冇啲人咧好想保持距離嘅咧？有。即係你係唔係話你唔同佢 work 或者咩？因為咁大個人，你一定係會遇到呢類型嘅人。但係你總之咧，你覺得做完嘢啊，或者係傾完嗰次之後咧，你就都係保持翻距離啦。你都有嘅。咁你保持距離嘅原因係咩先？有啲可能係我純粹唔想營運呢段關係，咁啊做完嘢就做完啦，咁就拜拜咁咯。定係話嗰個人其實你根本就覺得唔啱 channel，就唔想同佢有來往。係啊，我覺得係唔同維度啊，即係就算我哋某一個情況之下一齊即係聚埋一齊都好啦。去到咁上下，其實都係生活喺唔同維度咁咯。即係我覺得我揀去火星同佢一齊生活嘅話，都係冇意思，因為我係地球人嚟噶嘛。一諗嘅時候咧，我有幾類人咧，就真係發現咧，我都幾想保持距離嘅。第一類型咧就係負能人啊。同意啊！有啲人咧真係唔知點解咧，永遠都係成個
當我係出氣袋啦，或者係永遠見親佢咧都好多嘢投訴，生嚟生去冇一樣嘢係好嘅喎，即係佢生活好似好辛苦啊，對住佢哋，同埋佢哋有個特質咧，就係你俾啲任何嘅意見佢咧，哎呀唔得㗎，係啊，你唔明啊，唔可以㗎。你身體近排唔係幾好啊，不如你做啲運動啦，唔好啦，即係永遠都係唔好啦咁樣，咁我覺得好辛苦咯，即係其實有時候你對住啲負能人咧，好似得兩個情況嘅啫，一係你有時候可能會改變到佢啦，令佢正能量翻啦。如果唔係嘅話，有機會我都負能埋啊，我都唔想啊嘛。咁所以我覺得保持距離係好啲嘅呢類嘅人，同埋佢嗰個唔好啦，有時候都幾影響嗰個氣氛㗎。完全同意啊，同埋咧，即係我有啲朋友都真係咁㗎，佢每一年啦都係呻緊嗰啲東西喎，咁我就覺得喂。點啊！你又唔進步，我俾啲意見你，你好似又唔係聽，咁其實你每次只係想單向地呻嘅啫，咁我冇理由咁無辜㗎，係咁受晒你啲負能量。係啊，所以負能人咧，我係第一個係真係唔得啦，我真係要保持距離啦。跟住另外一款人咧，就係我覺得都係要保持距離嘅，就係佢係唔會替你開心嘅。哦，即係無論乜嘢咧，佢係都好似咧你讚一樣嘢啊，當係，譬如你話啊，今次你都做得幾好喎，係，但係其實可以更加好咯。真係有啲咁嘅人嘅咩？有㗎，譬如我衰啊！我簡單啲，我當簡單如讚套戲，哇，今次呢套戲幾好睇啊咁樣，係，但係個男主角可以做得好啲咯。哦，我明你意思，係啊，都幾多人睇。即係其實佢唔可以純為一樣嘢而開心咁樣咯，即係佢總會揾到一啲咧。找渣子係啦，同埋佢係唔會替你開心嘅，即係譬如我啱啱攞咗個獎啊，當係咁樣先啦。咁啊，有時候同佢分享咁樣，我攞咗獎，係不過如果攞埋邊個獎就更加好啦。喂，真係唔係咁，你咪永遠替唔到人開心嘅。真係唔係幾好，同埋就算嗰樣嘢咧，頭先你話可能睇一套戲，咁你讚嗰套戲都已經唔關我本人事啦。係啊，連讚人哋嗰套戲佢都會即係話唔係。你冇睇邊套啫嘛？嗰套咪仲好，即係呢啲好冇癮咯。講起上嚟，佢都係負能人嘅延伸嚟嘅。係啊，即係負能量嘅人就替所有嘢都係負面啦。呢種唔能夠替人開心咧，係佢自己負面之餘咧，就算你有啲喜慶嘢咧，佢好似都唔能夠衷心祝福你。同埋佢有少少妒忌嘅成分咯，可能。係啊，同埋呢類人嘅表情咧，係睇得出佢係交緊戲嘅，有時都。係咩？因為頭先我咪講話係嗰下咧，其實佢每一下係，其實佢都係好似想戥你開心。但係其實都係做出嚟嘅。係啊係啊。佢之後嗰句可能都係想講翻心裏面。哇！你個分析充滿住仇恨啊！跟住仲有一類人咧，我都覺得又係我想保持距離嘅，就係咧一啲好似永遠理解唔到你講嘢嘅人。即係我唔知佢係理解能力低啊，定還是我哋又係好似頭先所講唔同維度唔啱 channel。好似我講一樣嘢咧，佢永遠都好似 get 唔到咁樣。或者會係誤會咗另一個意思。我舉個例，譬如有個男性朋友咁樣啦，即係可能我哋想出嚟食下飯啦，但係佢又怕老婆喎，即係咁我哋咪話，咁你可以坦白啲同佢講話即係我有個見邊個係啦，做啲咩？今晚我真係好想同阿邊個，即係同阿 Leo 食餐飯啊，因為好耐冇見啦，兩個麻甩仔就聚下咁樣啦，今晚陪你唔到啦，老婆咁樣，我咁樣提議佢講啦，咁佢話我明啊，咁跟住佢。對住老婆講咧，都係講到咧，Leo 啊，要我乜乜物物啊，陪佢食飯啊。我可唔可以傷一下你嘅心？係。可能嗰個朋友其實係唔想同你食飯啊，會唔會啊？即係我反而係嗰個負能人，其實我係負能人，同埋我係唔識替人開心嘅人。其實佢係想排擠我。佢想遠離你啊！